大家好，咁呢，今日啱啱冇耐之前，咁神魔就更新咗6.0版本啦，咁就多咗一個升華系統，咁呢，就未出，應該係未出嗰啲資料嘅。我啱啱就自己試咗隻木主，咁已經成功咗啦。咁而家再試一試隻暗主俾大家睇。咁佢更新完登入咗之後呢，佢就會送1200個嗰啲靈魂俾你，咁你要50個靈魂嚟做第一次嘅升華啦。咁我而家就試下做隻暗主啦。咁呢個就係個故事啦，咁係。咁好入關，呢個就得2個 battle。身體共生有100萬塊，唔支持，睇下點先。做下技，因為未試過，又冇資料，咁我又唔知佢下一關有啲咩。就慢慢嚟啦。咁嚟緊我都會試下其他唔同嘅升華系統，睇下係點樣。咁啱啱我升華隻木主嘅時候係即係唔需要任何嘅技能就通過關咯，所以應該都係呢個都，但係我就想錯技，因為以防萬一。暗主招技都應該差，好似應該差，應該就係踢，咁就可以殺咗佢啦。要熄翻呢個公會嘅信息嗰度。咁充滿技入到最尾個關啦，咁咧就係全體共生，咁咧就卡住注彩，唔緊要，有技，最尾就先出嚟留翻招安多，俾多槍。收工，咁就贏咗呢個光叉啦，咁就會升華啦而家。咁而家就已經升華到階段1啦，
咁隻安多咧，你而家睇到呢度已經多咗一個升華能力1啦。咁因為我做咗一次升華，咁佢就會加20個回復力啦。咁之後再做即係再升華多一次嘅話，佢就係即係第一次一進入關卡嘅時候，咁個技能嘅冷卻回合就會減2，即係我而家呢隻記錄係 CT14嘅，咁佢一入場咧就會變做 CT12咯。咁如果再要升華多次咧，就要變做150個靈魂啦。咁靈魂其實我哋可以分解一啲由魔法石抽翻嚟嘅嘢咯，好似好似伊登咁，或者啲巨像，即係重複咗一啲，其實可以攞嚟即係分解咗佢就可以做啲升華其他嘅嘢咯。好，咁今日段片就去到咁先，多謝大家。